暫時係打成1-1啊！阿曼聯咧朗尼入波嘅時候咧，我同伊文睇波，伊文話覺得朗尼似個 BB 喎。你幾時見過個咁兇狠嘅 BB 啊？你睇緊驅魔人啊？梗唔係啦，好似高智超似 BB 咁樣咯。不過上半場咧唔需要失望嘅，我覺得下半場咧陸續有波入嘅。係咁啊！依家呢個時間咧，交俾阿大哥魚啦同埋積 Sir 同我哋分析下上半場嘅比賽先。嗱，未分析之前咧，其實我亦都替曼聯呢球迷唔抵啊！嗱，其實呢球波係輸得好唔順㗎，好唔鋸㗎，係嘛？1-1嗰球波。喂，我哋各位曼聯嘅老友記，你唔知先頭係半場完之後咧，阿大哥魚即刻埋嚟潤我喎，佢話曼聯會輸喎，會唔會先？梗係唔會啦，嗰球波係個意外嚟嘅啫，唔緊要啦。上半場1-1，起碼咧就係做下地主之誼啦，讓佢先。我係估唔到幾廿年老友你咁都溫柔啊！你真係啊！我陣間點樣行出去啊？你話？唔係，請你食宵夜。老實實，上半場大家係咪好拘謹啊？喂，打落去好似哇，好似唔係好發揮好。咁頭10幾分鐘咧，其實曼聯係取得呢個甜頭之後咧，都相當勢係好旺嘅。逼住對方嚟打咧，令到對方唔能夠組織攻勢。不過咧，輸咗嗰個波之後咧，信心上面咧，曼城好咗啦，曼聯有少少縮窒，亦都好擔心咁樣，所以嗰個心理質素咧相當重要啊！咁啊，曼聯嗰個咧就咧4-4-2個陣式，需唔需要改翻4-5-1啊？我覺得喺下半場啊，特別頭15分鐘咧，可能費爵爺都會有少少嘅係換人調動都唔定嘅。好，我哋嘅意見係咁多，交翻俾柏橋，唔該。唔該晒大哥袁積 Sir 啊！不過我哋都要俾啲時間咧，曼城啲球迷發下言嘅。嗱 ，Mandy 你係曼城明星團嘅隊長啊，下半場你覺得曼城仲有冇機會先？加油，唔好灰心！好，咁啊上半場1-1，下半場希望咧有更多波入啊！